一個家庭一盞資優燈，你哋盞燈係點？等我哋嚟幫你去點。Hello， 大家好，我係 Miss Yuen，係資優燈嘅創辦人。其實咧，資優燈成立嘅時候咧，有一個好簡單嘅理念嘅，就係一個家庭一盞資優燈。每一個小朋友其實都係非常嘅獨特，而且咧每一個家庭咧都需要有一個系統。而我喺呢一個行業裏邊已經做咗好多年，咁我就已經自己咧創立咗一個可以 adapt 喺一個家庭嘅裏邊，去成就每一個嘅世代都能夠有一點一點嘅燈光去成全佢哋，願咧佢哋嘅生命裏邊咧都能夠咧承接呢一盞燈咯。咁而呢盞燈究竟係咩咧？好似好抽象咁樣。其實係一個家庭嘅系統啦。我哋未懷孕之前，其實或者係預備要懷孕嘅時候，其實我哋嘅團隊連姑娘啦，咁佢就已經係可以介入一個嘅婚姻嘅關係輔導裏邊啦。大家好，我係資優燈家庭教育中心嘅連姑娘。一開始嘅時候咧，係我個仔出咗世1-2個月嘅時間，我當時有個好大嘅感動。我見到自己嘅仔仔嘅時候，然之後我就出現咗呢一個理念出嚟。當時嗰個理念係話俾我知咧，我要做產前輔導嘅博士論文。呢一個想法係去到遇見到 Miss Yuen 之後咧，我發覺原來可以做。點樣去做產前輔導呢？我喺2008年嘅時候咧，已經完成咗一個婚前輔導嘅一套 tools。咁然後我 match up 翻產前輔導咧，其實我就整咗8個嘅主題啊，即係由夫婦本身嘅原生家庭去探索開始。咁我哋預設咗一啲有機會發生嘅衝突點，或者有機會我要有頭嘅位置嘅時候，預先已經傾好咗啦。當家長佢未成為家長之前，去發現有小朋友嘅嗰一刻咧，好自然去揾資料㗎，即係好想去睇下，哇！我有啲咩要準備啦。但係講緊嘅其實個轉變係要唔要搬屋、校網、邊個湊、要唔要辭工，其實係比喺婚前所面對嘅轉變大好多好多。轉變就形成壓力，壓力就會形成衝突。咁點樣喺呢啲未發生呢衝突之前已經傾好晒呢？其實係可以防止到好多好多婚姻問題、離婚嘅問題。其實資優燈我哋究竟服務嘅範圍幾多呢？由 BB 仔由8個月開始，其實就已經可以開始揾我哋。8個月大嘅小朋友，佢識唔識隻手仔揸住啲嘢呢？佢識唔識轉身呢？佢識唔識扶住啲嘢有意欲去上企呢？或者佢識唔識咁樣呢？咁呢啲其實一啲好早期嘅徵象。咁但係佢去到13個月大，有一啲嘅發音佢都未出嘅時候呢，咁係咪需要好焦慮呢？都唔使太焦慮嘅。可以透過一啲嘅好有系統嘅一啲嘅問卷去俾你睇一睇一個篩選，使唔使要關注呢？係啦，咁我哋都會要分好多個程度嘅。當進入青少年期嘅時候，其實就要交俾家庭部啦。除咗做產前輔導之外咧，其實我都做好多嘅家長教育嘅。我做家長輔導咧，最主要係幫家長去關心自己。我哋嘅心力容量係有限嘅。佢首先去處理翻自己原生家庭可能帶俾佢已經有一大嚿嘅壓力嘅時候咧，其實好容易爆煲。所以咧，我係自己去創立咗一套21日自我關懷嘅療癒嘅旅程咯。希望咧家長去聽到一把聲音，一把關心自己嘅聲音，將呢把聲音去內化成為關心自己嘅聲音，讓到佢哋咧去重新去睇到自己嘅需要，關心翻自己，讓自己成為翻自己最好嘅朋友。我就好睇重即係家長點樣去準備好自己，去處理好自己個心靈嘅需要之後，去為小朋友去提供最優質嘅教育啦。我諗我哋同坊間最唔同、最特別嘅地方，我哋特別地注重家庭系統，而我哋係特別地好專心、好期待可以培訓到家長自己都能夠成為真正嘅老師，而呢個老師唔喺學校，而係喺屋企。咁而我哋呢個心路智能課程其實就分咗3個唔同嘅階段。咁我哋亦都喺澳洲嘅一間大學裏邊咧，亦都被認證嘅一個課程啦。咁透過呢一個課程，家長係自己可以學。我諗最大目標，我真係好想去行心路智能課程，將呢一個課程係俾
更加多嘅家庭受眾，佢真係入到屋咯。但係當我哋嘅知識提升咗，我哋了解多咗呢一方面嘅嘢，認知高咗嘅時候，其實我哋嘅小朋友就會受益咯。最優質嘅幼兒教育其實唔係淨係教小朋友，係由佢哋由出世之前已經要為佢哋準備最優質嘅土壤，以至到佢哋出世去到長大成人，成為父母，最終生生不息都成為返一個最資優嘅人。